香港角色有得繼續扮演嘅話咧，三萬三咧係唔係乜嘢難超越嘅界線咯？咁呢度有成20%+嘅增長，咁啊唔係一個經常會出現嘅機會咯。在看片之前，大家记得分享、赞好和订阅卓见名家，最紧要揿埋呢个钟仔，咁你就唔会错过我哋嘅最新影片。香港今年嘅发展前景咧，喺经济方面啦，就都好受到中美嗰個角力所影響嘅，即係過去嗰年咧，其實香港嘅樓市咧喺佢嘅使用價值一路蒸發，令到佢嗰個租金就無論工商鋪、住宅都係從高位回落嘅，其中鋪位啊、寫字樓啊嗰、那個。回落咧就更加明顯嘅，咁而股市咧喺 A 股又升、美股又升嘅情況下咧，香港嘅股市咧就接近原地踏步嚇。如果整體嚟講，恆生指數咧就仲回落咗少少嘅，咁主要原因咧都係大家覺得。美國會制約中國，包括制約香港，令到香港原有嘅功能啊冇得發揮嚇，角色冇得扮演，咁你個經濟前景梗係唔好啦加上仲有一啲人對香港嘅政治前景睇淡或者有啲人甚至話會移民離開，咁呢啲都係對香港不利嘅因素嚟嘅。咁喺2021年會唔會繼續影響香港咧嚇？咁我自己覺得咧，開始有一啲變數變數係咩咧？即係之前點解香港話功能冇得發揮咧？其實咧睇中國喺美國嘅制約下一啲反應講法都睇得到嘅中國自己講咧，外循環會多少受到制約，被逼咧就要靠內循環多啲咁呢個咧就係中國自己對形勢嘅評估啦。當然中國後來亦都有表示唔係唔愛外循環，外循環都一路爭取繼續嘅，只不過咧就最壞打算就係靠內需靠自己嘅中產嘅成長都仲可以維持經濟運轉嘅咁而香港嘅角色咧，長期就喺中國嘅外循環嗰度扮演嘅。在內循環扮演得相對少一點如果外循環受制約，香港真的會少一些角色扮演的，賺到錢的機會也都受影響的。但是經過一段時間的中美較量，尤其在特朗普任期的後段，特朗普呢是出招頻頻，而且咧就招招都想攞命咁嘅越出越重招嘅。咁你反而咧可以睇到中國嘅應接嘅能力受唔受得起咁到呢一刻睇嚟咧，
我發覺中國的外循環呢並沒有受到太大的影響。以貿易的角度來講呢初貿易戰初期呢對美的出口啊多少受到一些限制。美國原先是同對中國來講是最大的貿易國貿易戰之後就漸漸轉移到歐盟而家呢就東盟變第一歐盟變第二美國就變第三而中國整體出口依然增長貿易總額增長貿易嗰個盈餘亦都增長即係以貨品作為外循環嘅角度嚟講呢呢種外循環係冇萎縮到而且都仲有增加嘅除咗貨品作為外循環呢另一個就係資金嘅外循環美國對中國在這方面的打擊呢都不少的有很多公司就被列為可能跟解放軍有聯繫或者有一些呢認為會傷害美國的國家安全會爭奪了美國在科技上的領先地位即是都會受到打擊的打擊包括不可以買美國某些產品不可以被美國人拿來作為投資的對象另外他對所有中國共產黨員去美國都可能制約連他們的直系家屬都受影響他們的資金財富亦都有被美國政府監管甚至沒收那個可能性咁變咗呢喺咁嘅情況下投資中國投資中國嘅公司可能呢係受到影響嘅咁照道理呢就資金方面都會少啲流向中國嘅。咁但係實際嘅情況又係如何呢實際上睇到中國嘅 FDI, 即係海外嘅直接投資嗰啲係可能真係入大陸做生意呀開公司呀嗰啲呢連續七八個月都上升嘅。咁不過 FDI 嘅數字相對少啦但係評級公司呢就將中國債券列為指數成分之一呢所以令到好多海外機構呢就買中國政府發行嘅債券買香港嘅股票嚟講其實都綠燈海外資金有增長嘅咁你睇港元嘅匯價本來話嘩好多人離開香港喎資金又離開人員又離開但係呢種離開呢係個別人士攞走咗個生活資金咋嘛如果喺全世界嗰個金融市場過去積累落嚟嘅資金呢其實係流入中國係增加嘅即係一啲基金經理呀分析員呀投行呀其實我見他們出來的報告呢都是傾向增加在中國的投資的所以在資金方面呢其實中國的外循環呢都是沒有停到的另外其實在這段時間中國和東盟和歐盟都簽了貿易協議啊投資協議啊令到中國在外循環方面在國際上都不是被孤立的如果中國的外循環
包括資金，包括貨物，包括人員，是冇少反而增加的話咧，香港在外循環扮演的角色咧係冇減少到嘅。咁當然呢樣嘢咧，有人話係靠疫情造成嘅啫，疫情下其他國家停頓咗，咁啊中國比較早控制到疫情，所以中國咧就扮演嘅角色增加。但呢一樣嘢咧，隨住疫苗嘅面世我相信喺今年下半年疫情應該會有所舒緩，其他國家嘅經濟係會恢復翻發展嘅。所以到咗下半年咧，就會睇到究竟中國嘅外循環係咪可以繼續維持同埋承受得起美國嘅制約咧？如果有嘅話咧，香港嘅前景咧就相對會好啲。本來我喺舊年仲以為香港啊要轉型啦，要在中國的內循環都要去找角色了，這件事我覺得難度很高，香港人未有那麼快有條件轉型，尤其是年輕那一代沒得轉型，舊的沒得玩，香港當然是前景就可悲了。但是如果中國的外循環是沒有萎縮，我們玩開的東西還有得玩，最多換下對象嘅啫，咁香港就適應咧就會快好多。咁所以今年嚟緊就係睇中國嘅外循環有幾多可以保留，或者甚至有幾多可以增長。咁香港嘅角色咧依然有得發揮嘅話咧，咁香港嘅經濟就唔會差得太多的。如果中國的外循環是增長的話，香港的角色一樣可以增長。如果香港人真的有一部分人轉型去內循環都找到啲角色扮演的話，咁啊仲可以好過將來添。咁呢個咧，我認為是即係2021年關鍵要觀察的地方。如果多些角色扮演的，那些人走去出面就反而沒有留在香港那么好发挥，那你就走的人会减少，走了也都可能会回来咯。所以很关键就是看中国的外循环可以留低幾多，呢個講成個經濟嘅前景嘅關鍵因素。咁至於你話投資啊，咁樣我自己啊睇資金不斷流入中國、流入香港嘅情況下咧，香港嘅股市係唔會差嘅嚇，即係香港嘅股市喺過去一段相當長嘅時間入邊都係冇乜點樣進展嘅嚇，即係高見過30,000之後，一路都冇機會翻轉頭嚇。咁我自己認為咧，如果你話中國嘅外循環持續嘅話咧，香港嘅股市過30,000、33,000、35,000呢啲都唔係難超越嘅，已經好多年前已經達到過嘅數字嚟㗎啦。而家你經過咁多年一路香港經濟是有增長的嘛，增長得快過美國的嘛，那沒有理由美國經濟不增長，股市都升，香港沒得升的嘛，所以我說如果真的香港角色有得繼續扮演的話，33,000是不是什麼難超越的界線咯，那這裡有成20%的增長，那不是一個經常會出現的機會咯。所以我在股市的頭日呢，會戰大決的，就
在嗰個資產配置上咧，股市我佔了四成嘅。啊，咁地產咧以前佔得多嘅，但係因為頭先講有一啲疑點啊嘛，都係所以不動產作為地產咧，我係放低咗個比重，而家就得25% 嘅啫，因為而家香港嘅地產嘅回報率咧係因為租金下跌咧。是下跌的，咁租金下跌咧，樓價咧就冇跌咁多，原因就係利息比較低啊嘛，利息比較低，啲人又可以接受低啲嘅回報率，肯接受低啲嘅回報率，咁等於嗰、那個資產價格就唔需要下跌咁多啦，但係因為你嘅使用價值冇以前咁好。咁你地產都係有影響嘅，譬如你而家失業率上升啊，工資冇得升啊，都影響住宅嘅租金嘅。所以地產嘅處境咧就冇以前咁好，但係因為貨幣仲係增加緊，所以嗰個價格都係跌得少嘅。如果你美國繼續救市啊，用好多錢啊，印好多錢出嚟嘅話咧，咁樓價可能有一定嘅升幅都唔定。咁而家無限 QE 下貨幣嘅購買力，無論即係購買資產嘅能力或者將來甚至影響埋購買消費品嘅能力嘅話咧。揸翻啲實物啊，都係需要嘅，所以我都地產都有25% 嘅啊。咁喺美元匯價向下調嘅情況下啊，咁黃金咧我都係有所增加嘅，即係作為一個保險嘅需要咧，我黃金都作為一種實物咧，我都持20% 嘅啊。咁至於債券咧，一般都屬於揸得比較多嘅咧，好多投資者比較保守都會揸債券。而家以世界嗰個資金嘅流向咧，咁多年嚟咧都係流向債券嘅資金多過流向股市啊、地產嘅。QE 嘅錢一出嚟，多數喺銀行系統未揾到出路啊，都係。揸債券嘅比較多，咁但係我就覺得債券咧係由於利息接近見底嘅啦嚇，咁美國嘅聯邦基金利率喺0%-0.25%啊，再跌嘅機會咧就係相對少嘅。當債券嘅知息率見底回升嘅話咧，債券價格就會跌落嚟嘅，咁所以屬於我揸得相對少嘅，只係揸 10% 左右。至於現金咧，我就更加少啦，就5% 嘅啫，所以現金5%，債券10%，黃金就20%。樓咧就25%，股票咧就40%，咁啊今年係進攻型啊，就睇好股市啊，睇好一啲實物嘅資產啊，就減少固定收益嘅債券啊，亦都減少又冇息收啊，只係等貶值嘅現金，咁呢個係整體嘅。資產配置的部署。喜歡名家分析，記得給 like 和分享，支持和訂閱卓見名家，最重要按鈴鐺，這樣就不會錯過我們的新片。